咁我哋嘅活動就叫做玩轉眼朋友啦。咁其實就係鼓勵小朋友將顏色同佢哋嘅回憶同感受去做一個連結。咁我哋活動要佢哋根據佢哋當下嘅感受啦，去揀一啲嘅顏色紙同埋材料，然之後去設計一個相框。咁我哋就想趁呢個機會去運用我哋嘅知識啦，去鼓勵啲小朋友點樣用一個比較正面有益嘅方法去處理咗佢啦。我哋要學識點樣去接納佢哋。好 interesting 嘅位就係了解到唔同小朋友有唔同嘅諗法，同埋真係好開心佢哋，因為呢個機會係真係可以更加正面了解到自己以前冇諗過嘅情緒咁。咁我哋希望咧透過活動教學啦，令小學生可以更加容易吸收到比較難啲嘅專有名詞啦，咁去令到佢哋了解更加多關於青光眼嘅成因啦。我哋咧係有兩副眼鏡嘅，咁呢一副係早期嘅眼鏡啦，咁另一副咧係晚期嘅眼鏡。咁我哋希望同學可以透過呢兩副眼鏡啦，親身咁體驗到青光眼人士佢哋見到嘅世界係咩顏色，同埋培養到佢哋日常生活中點樣可以幫到青光眼人士嘅病人。因為我都知小朋友係坐唔定嘅，希望靠觸覺啦同埋視覺去刺激到佢哋，等佢哋可以更加專注咁樣去投入我哋嘅活動。咁我哋嗰組做咗一個嘉年華，就係有3個迷你嘅 game booth 啦，包括咗話有 AR 嘅障礙賽啦，有萬文解密啦，同埋有一個護眼對對碰嘅 card game 嘅。主要受眾都係小學高年班嘅學生，一嚟都想佢哋認識多啲關於 eye health 嘅資訊，尤其是都知道而家 e-learning 都好盛行啦，都係一個新嘅趨勢嚟嘅。咁我哋希望藉住佢哋發育嘅黃金時期啦，咁就去及早去接觸多啲關於護眼嘅知識。要多謝翻之前 Orbis 有個 online 嘅 forum 去都提示到我哋啦，去可以用一個 gamification 嘅方式去將啲知識帶俾小朋友嘅。經過呢個 project， 佢教到我嘅嘢係要以人為本，設計啲除咗 game 嘅內容之外，咁會唔會有其他嘅考量呢？可能啱啱提到嘅卡牌咁樣，會唔會特別有啲設計咁樣去防範佢哋整親呢？拓展國際視野，服務本地社區，奧比斯未來領袖計劃。